如果係有啲地方寫唔到標，留意下呢條標。佢係中文寫得好清楚，叫做河馬驗新咗肌肉喎。然後黑咗嗱。嗱，梗係最重要啦！我哋呢個馬路嘅，大家唔好做爛人家車。呢個係好，出發。舊嘅鳳凰徑4段，河馬遠足隊啊！你好啊！我哋好，呢個入口啊！係啊係啊。呢條路都起碼1-2年未行過啦。哦，呢條你我都唔識入嚟嘅喎。呢度小心。就係跟你哋行嘅喎，呢條路。小心啊！小心都冇，你唔會無啦啦行呢路㗎。嗰陣時我哥都仲有行。係真好先嘅。而家個點啊？依家咪買一個下咧，睇一下咧。佢好投入嘅話呢啲。啱啊！有一下動作咧就係一個好驚我哋得行。即係嗰個一聲咁去拱佢㗎。佢而家快好斜好急啊！係啊，而家我就講到就嗰版咁樣，點行有時你打啲鋸仔咧，佢都鋸到嘅。啲蛇兜。唔使客氣。嗰啲田兜嗰啲蛇啊！我知，但係我咁多年都冇知見。我成日見㗎，我知邊個竇有。正我嚟，1、2、3上。哦，原來呢你個係難係照辦坐喺度先，係嘛？你唔好客氣啊！阿華哥，你企穩啲先喎。呢個唔使啦，呢個嗱，係唔係啊？我都話落去就話，嗱呢個唔使你紙搞掂啦，次次都係咁樣噶。都話佢噶啦，我都話佢啦，俾佢講錯。我諗要坐喺度先。咁解啫。政府唔建議你行。好，嗱，冇嘢嘅。河馬。好，意思。好，行啦，我都。佢做得好好啊！好，見到下，唔好意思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你去咗啦，有咩唔驚？我拉住你，有咩咧？好，繼續。好，舊嘅鳳凰徑呢邊過嚟嘅。OK。Thank you。好，橫山徑啊。好。哦，呢度有個險位，有個險位啊！係我嗰陣時係90幾磅，而家我出翻嚟咧，我得80幾磅。好，石壁水塘啊！好，繼續啦。鳳凰山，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嗱，隊友喺前邊，上面咁嘅，望多次。好，又近啲啦，鳳凰山。路坊、古樹。山咧係真係好有呢處嘅。
好石壁啊！慢慢講啊嘛。係，我都係啊，嗰時都有跟慢慢講嘅。啊呢度，係嗰啲話私聊佢。大家小心啲，有死狗啊！係啊，正正常常佢唔會㗎。好，差唔多出翻去啦。舊嘅鳳凰徑4段，由呢度捐翻出嚟嘅鳳凰徑啊，有環山徑咁啊。好啦，走啦，出翻去心經簡倫嗰邊，啲隊友就喺度等緊。好，心經簡倫啊！好啦，呢個石壁郊遊徑，好，石壁郊遊徑，新經簡林啊，我不過維修緊啦，到呢個位啦，呢個好嗱，鳳凰山，好啦，離隊啦，離開，咁啊由呢個過嚟嘅。今朝行鳳凰徑嘅3段係舊嘅3段，好，日出鳳凰，好，啊呢度鳳凰山，好，我繼續啦，呢個 L027，咁呢度去出翻去，咁我而家11點38分，嗰邊過嚟㗎，好，離隊啊，上彌勒山郊遊徑。都係鳳凰徑，好，鳳凰徑 L028呢個大4段，新嘅大4段，好，走啦。呢度上面彌勒山，好啦，我哋翻去巴士站嗰邊，市集嗰邊，好上嘅鳳凰山啊，羅漢頭啊，哇！咁樣慢慢行啦。好，彌勒山郊遊徑。OK， 轉過嚟呢個中間位，見到天壇大佛，前面嗰個就係啦。好，轉埋啲，就咁啦。好，好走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，鳳凰山啊。好，俾翻過去。好，呢度大啊寶蓮寺啊，天壇大佛啦。好，近啲啦。好，呢度就係市集啦。360纜車。好，呢度繼續接翻郊遊徑，走啦。360嗰個轉車站。好，港珠澳大橋。好，繼續啦。落翻去啦，昂坪360港珠澳大橋，呢條就係彌勒山郊遊徑。哦，藍色嘅天啊，今日好啦，到咗呢個啦 C103，落去出翻昂坪市集。上面360啊，呢邊走嘅。呢度走啊，出翻去市集。好，呢度落嚟啊。好，到呢個位啦。昂坪360啊，咁啊而家係12點40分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出翻市集，跟住搭車走啦。東涌出翻東涌。好。
到呢個位啦，差唔多啦，今日完成任務啦。好啦，3號搭車走。